嗱，睇翻早前伊拿祖呢球波，嗱其實就冇乜機會㗎啦。呢啲波其實吸翻轉頭，攞翻住控球權再猜過好過啦。最重要因為佢左腳，咁啊落航又醒嘅，落航就企咗喺自己右手邊，擺明啊俾你落底。咁啊落底咧，伊拿祖隻右腳佢就冇數嘅。好啦，呢個過球波，美斯大髀好多個力，美斯有佢搞掂，一個好靚嘅過球波，美斯挺身而出，阿根廷未到15分鐘，領先1-0。哦，真係呢球波，你睇下美斯開心到，我同佢之前2場啊，即係有時一啲沒精打采嘅表情咧，都係兩回事。阿馬勒當拿都真係啦，哇，真係天！我見到佢開心到反白眼啊，就話。咁啊，真係一個機會啫嚇，一走甩美斯，你都真係頭都痕埋㗎啦。咁美斯喺呢場波一開波嘅時候都話咗俾你聽，佢好有決心，佢會回防，去搶對方嘅波，去到而家入呢個波，佢亦都好有質素，去跑入去，再唔係好似之前嗰2場咁樣行行企企咁樣，去把握到呢個機會，非常之靚。其實正話都提過啦，班尼加喺中場有幾咁重要，就係佢可以俾到呢啲波。咁所以美斯呢球波就真係除咗話要讚自己好波咧，都真係要俾翻個 like 佢嘅隊友班尼加。點到點啊！即係專線小巴嘅傳送咁樣擺到落去，咁啊當然啦，美斯嘅第一腳大髀攞一攞，跟住再腳面鬥一鬥，跟住之後亦都攞得好靚，咁啊當然埋門質素唔使多講啦。咁啊除咗班尼加嘅視野望到俾到之外咧，你見到美斯其實佢有個假跑嘅，佢本身就諗住出去迎波，但係班尼加冇俾到咧，佢就隨即走翻奧姆路嘅身後。其次個大髀呢個波其實比後咗嘅，咁但係美斯個大髀係修正咗做到啲乜嘢咧？佢就從後就引個波向前，咁啊結果咧佢個波亦都係可以控翻去自己前邊同埋右手邊，視界佢都出埋，寫得咁靚，冇得講啦。